美國嘅時間5月7號拍呢個有機生活。5月7號先開始拍呢個有機生活咧，其實有啲叫做衰啲嚟講係敷衍啦，好聽啲咧就趕車，原因就係翻咗香港玩咗差唔多成個月時候啦，咁所以咧翻到嚟咧就有對嘢要做翻晒佢，補翻佢。第一樣嘢咧就做咗就係完成咗個劇本啦。之前2、3個月已經有同大家講過，我一路咧就搞緊個劇本嘅。而家搞完啦個劇本，咁甚至乎咧已經開始咗另外一個新劇本嘅構思。嗰啲唔講住啦。講翻頭先咧開始咧咪有啲相大家係睇到嘅，就係大家都估到啦，翻香港梗係飲飲食㗎啦，同啲朋友咁就見到啲食物幾得意所以影相影低佢諗住同大家分享下咯，係咪？另外咧有一張相係最後一張嘅，係一盆蘭花，就係我太太佢特別要求我影低佢嘅，因為咧佢覺得幾靚。我咧就對花咧就冇乜研究嘅，所以咧唔識得睇。既然影咗落嚟同大家又分享下啦。另外咧，其實嗰棵花咧就係我太太屋企，即係佢外家養住嘅。佢屋企其實咧，佢哥哥就係種蘭花嘅，佢自己有一個蘭花嘅溫室嘅。我諗佢都種蘭花種咗冇50年都40幾年㗎啦。喺香港好似有啲名嘅添。但係我唔識啦嚇。我失敗啦嚇。花又唔識，魚又唔識。咁啱呢兩樣嘢咧，我太太個屋企人咧都有做嘅。蘭花講咗啦。另外一樣咧就係養魚。我太太嘅爸爸同埋阿爺嗰啲年代咧，就佢哋喺元朗咧就係養魚嘅，有魚塘嘅。我又係唔識，所以乜都唔知。好啦，呢啲開場白講咗啦。跟住可以講咩咧？就係講今次我翻香港咧，睇咗超過2套戲嘅。其實如果包埋坐飛機去香港，喺香港翻嚟美國咧，加埋有10幾套戲嘅。坐飛機一程都睇5、6套啦，係嘛？但係喺香港咧，當然睇香港電影啦。開頭上個月就講話睇咗2套，其實唔止嘅。我其實仲想睇多套嘅。但係咧就係睇爸爸，可能就已經落咗畫，我先翻到香港。我太太都其實有問過我嘅，揾唔揾到嗰套戲。但係我話可能落咗畫啦，睇唔到咁樣。其實我太太就好中意睇劉青雲做戲嘅。但係每次咧一講親劉青雲咧，我太太梗係問我相同嘅問題，就係劉青雲冇生細路仔個？係啊，冇生。點解？但係咧希望下一次啦，加長版爸爸嘅加長版咁啱，如果翻到香港有機會揾到你睇咧，可以即係去欣賞一次。另外咧我翻到香港同朋友見到面咩咧，都有問下啲朋友，喂，點最近有冇睇戲啊？有冇睇呢套？有冇睇嗰套咩成？好多人咧就不約而同即刻舉手就話，我睇咗破地獄我契仔成30歲人啦，佢都話我睇咗2次我睇2次都喊咁支持香港電影，冇得定。其實我翻到香港就係睇呢個加長版嘅。睇嘅時候咧就純粹係加長版喎。之前嗰個第1版咧我就冇睇過，所以我唔係好知。但係加長版嘅最後嗰場戲，我就有啲感覺，就好似係有啲畫蛇添足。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啦？大家可以同我講翻。嗰場戲就係講黃子華同許冠文做完嗰個Last Dance 之後咧，佢就一個人喺一個窗嘅前邊企喺度，然之後向外望。
咁有一段係內心獨白嚟嘅，講佢點樣點樣，有啲咩人生睇法啊，點樣啊。咁跟住咧，太太佢喺後邊咧就行埋佢身邊咧，就拖住佢。如果大家有睇，應該都有睇啦。咁咧就係、其實呢場戲嘅之前咧，就係佢哋兩公婆咧，就因為生 BB 仔嘅問題咧，拗得好緊要嘅，差唔多係好似分手破裂咁啊。咁就好大件事啦。咁但係 Last Dance 之後咧，咁黃子華嗰場戲內心獨白講咗好大段嘢。咁之後咧就係講佢哋兩公婆落街，然之後行咗一段路，然後之後咧就攞車上車開車走。咁嗰架車就係 Audi RS 好貴嗰隻紅色嘅，喺紅磡嗰啲好窄嗰啲街度，咁聲開得好快，咁啊就離開咗。咁其實呢場戲咧，即係在於我嚟睇啦嚇，我就好乞人憎嘅。我睇戲你同我太太啱啱好相反嘅，佢睇戲係完全投入嘅。佢唔會理其他嘢，你同佢講嘢，佢係嬲你鬧你嘅，都會嘅。咁但係我就好清醒嘅，我睇落去咧就係、我覺得個套戲去到黃子華喺個窗前邊睇住出邊街，而太太喺後邊行到佢身邊拖住佢手，咁就其實個場戲就可以已經完㗎。就後邊嗰啲內心獨白講出嚟咧，喺我感覺咧就係、有啲似係畫蛇添足。香港嘅觀眾而家喺2025年咧，係唔需要好似1970幾年香港電視好輝煌嘅年代啊，嗰啲故事阿表哥你係咪真係中意我㗎？咁啊表哥就話阿表妹我咧中意你咧就等於我點點點點，即係唔需要㗎啦，唔需要講㗎啦，一個鏡頭兩個鏡頭已經交代到，然之後等觀眾係無限想像。咁樣結局仲會嚟得即係適合呢個年代。咁但係你唔知啦。我因為如果想比較嘅話，我諗我要睇翻第一個 version 啊，之後可能會得出嘅結果係揾到咩原因會咁樣出嚟個加長版。咁另外咧有一套戲我哋睇咗，咁我唔 mention 啦咁就同啲朋友咁佢哋講，咁佢哋大概咧除咗我契仔，佢哋兩公婆啦，咁都係比較後生啲，30零歲、30歲左右。咁其他啲係上咗年紀，好似同我咁上下啦，60歲左右咁嘅。咁佢哋好不約而同嘅反應就係、唔知道佢想點喎，唔係好明喎。喺大概60年代世界電影嘅潮流咧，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就係一種叫做導演論出咗嚟嘅，就係好多電影拍咗出嚟，觀眾咧係唔明點解嘅。咁當時咧有一個講法就係話，導演係一個作者，咁佢諗到一啲嘅嘢啦，一啲內容啦，咁佢好似作者咁寫低咗佢，發表咗出嚟。睇嘅人未必係明白點解嘅。我咁諗咯咁其實冇乜所謂嘅。其實有啲戲咧無論嗰個內容係點樣，睇出嚟個意見係點樣，係冇傷害性嘅，只不過係大家一啲所謂嘅意見。咁你有你咁嘅睇法，等於你食嘢啫嘛你中意食蘋果，或者你唔中意食橙。咁如果我俾個橙你，咁你就會覺得即係就算你唔老實講啊，你都會可能下。咁但係如果你老實講，我唔中意食橙喎，咁唔係代表橙唔好啊嘛，係咪先？只不過你唔中意咯，即係等於即係譬如我睇咗啲戲，我覺得有啲咩問題，唔代表嗰套戲有問題㗎，係只不過我個睇法啫。